小哥，我嚟找你啦！我揾我表哥張起靈。大家好，我係窿仔。我今日要去嘅地方咧係長白山。去長白山咧係有幾個地方可以去啦。佢係分東南西北三個坡嘅。跟住東坡咧，因為佢係屬於喺朝鮮境內，所以我哋去唔到。所以我哋常規嘅路線咧就係北坡、南坡同埋西坡。跟住南坡咧佢係比較特別嘅，佢只有夏天先會開，秋冬春季佢都係唔開，可能係嗰個氣候嗰陣時，山上啲路比較危險吧。所以而家我哋能夠選擇嘅只有兩個地方，第一個咧就係北坡，第二個咧就係西坡。跟住再講下北坡咧係最多遊客選擇嘅，點解咧？佢係最方便嘅。到咗而家我所在嘅遊客集散中心之後咧，停好車，跟住所有車輛係唔俾開入去景區嘅。再坐佢呢度嘅擺渡車、大巴車上到去，跟住再坐嗰邊嘅車再上去，係遊客最慳時慳力嘅一個方法。如果去西坡嗰邊咧比較麻煩啦，去到之後咧就要行成1000幾級嘅台階嘅，所以大部分遊客都會選擇喺北坡呢邊。跟住而家到咗停車場咧，我見到一台三貓停咗喺度咧，我都停喺佢隔離，好似兩兄弟咁樣。我嗰台升高咗，稍微比嗰台高些少。跟住啱先嚟人時咧，見到嗰度有棟建築物，非常之特別啊，好似隻船咁。呢個角度睇唔清。橫側面睇咧，真係好似一隻船喺樓頂咁樣嘅。跟住再講多一樣嘢，嚟到長白山，你主要係選擇喺北坡去遊玩嘅話咧，建議都係住喺嗰個二道白河鎮，即係而家我所在嘅位置。鎮嚟呢度咧，集散中心大概5公里，10零分鐘就到嘅。跟住住啊食啊都好方便。尋晚咧，我都係查抖音去咗一間餐廳叫做北朝，唔知乜鬼餐廳啊，出品真係 OK， 再加上我點咗佢嗰個抖音199套餐，有一個豬嘅五花肉，有一個牛嘅唔記得邊個部位嘅肉啦，跟住有一個參雞湯，仲有一啲其他餸嘅小食啊咩啊嗰啲，哇！嗰個出品真係好正。如果滿分打5分嘅情況下，我可以幫佢打4分，真係出品 OK。有時唔好話都講話抖音嗰啲美食博主推介啲餐廳唔好味，有時真係會碰到間真係好味，而且非常之地道。啲肉咧好正，烤肉好正，同埋啲雞湯，佢嘅雞湯都非常之好飲，比較貼近我哋廣東嘅嗰啲雞湯嗰啲味道啦。跟住仲要推薦佢嗰個乾椒炒雜泰，非常 OK。乾椒炒雜泰呢度嘅門票咧係長白山嘅主門票，再加埋依家坐車入去西坡山腳下嘅門票，再加埋山腳下再坐車上去個門票，3樣加埋咧係305蚊一個人。個人感覺係有少少貴啊！佢仲唔係話包含晒所有景區入邊所有嘅，仲有係一個乜鬼猛獁象景區啊，一個溫泉啊，噼里啪啦。如果再加埋咧，又要加多差唔多200蚊。哇，算好貴啦呢個景區。但係至於值唔值得咧，上到去我再同你哋講啦。呢個大巴必須吐槽一樣嘢，佢嗰個設計真係乘坐得非常之唔舒服，貼到呢度實晒。嗰個車外風景幾靚啊！車外咧都係國道331。我的媽！我仲以為未到國慶咧，人會比較少㗎，你睇下，全部都係人企到好多。我呢個時候嚟仲算好啦，人唔算多，但體驗感一定唔會好好。每個地方咧企滿晒人喺度影相啊，排隊影相。跟住一提起長白山，提起天池咧，有幾人會同我一樣，因為我係一個《盜墓筆記》嘅書迷，小説好中意睇嗰部小説，就諗起雲頂天宮、《盜墓筆記》、汪藏海、青銅門啊、10年之約嗰啲。小哥，我嚟找你啦！我揾我表哥張起靈。上到呢度咧，又見到雪啦！我已經好耐冇見過雪啦。跟住下邊咧，全部都係原始森林嚟嘅，超級壯觀。呢度咁樣望過去，方圓幾十公里啊，幾十里啊，全部都係森林。呢一個呢個長白山天池咧，係中國同埋朝鮮嘅界湖嚟嘅。中國同朝鮮咧各擁有一部分嘅水域，因為佢非常之大，長度咧係4.4公里，
寬度咧係達到3.3公里嘅，深度最深係300幾米，平均嘅深度係200零幾米。跟住喺我哋國家呢邊咧係北坡、南坡，跟住西坡都係唔可以落去嘅，而朝鮮境內嘅東坡咧就係可以落去嘅，有條棧道可以落去。跟住天池咧，佢係一個火山噴發後之後嘅形成嘅一個火山湖，佢亦都係世界上有吉尼斯認證嘅最高、最大、最深嘅火山湖。跟住呢一個天池咧，亦都係三江嘅發源地，並唔係我哋所熟知嘅嗰個沱沱河嘅三江源頭啊，而係呢一邊東北嘅三江嘅發祥地，係鴨綠江、圖們江、松花江嘅發源地。跟住我以為行北坡講話係最舒服，直接上到嚟山頂，實際上咧都有好多台階要行嘅，俾你睇下，都有好多個台階要行。咁樣嘅話，我早知就去嗰個西坡嗰邊啦，人冇咁多，體驗感會好好。你話青銅門咧，究竟隱藏喺邊度啦？跟住其實咧睇小説咧，尤其是《盜墓筆記》啊、《藏地密碼》嗰啲咁嘅優質嘅小説咧，佢係一個探險懸疑類嘅，但係佢結合咗好多真實嘅歷史，就類似佢寫呢個青銅門呢度啦，十年之約啊、張起靈啊，但係佢入邊提到一個地方雲頂天宮，同埋呢度咧以前有一個古代嘅國家叫做東夏國，係一個非常之細嘅國家，好神秘嘅。呢個都係歷史上真實存在嘅。講咗一句，如果我唔係睇呢部小説咧，可能我呢一世都唔會知道有東夏國呢個國家。但係到咗天池呢度啦，呢個天池咧對比另外一個天池，你知唔知喺邊度啊？都叫做天池嘅地方，就新疆嘅天山天池啊，真係會比較壯觀，因為佢係火山湖啦。山頂同埋下面嗰個湖嘅落差好高，而且係一個環形咁樣落嚟咧，真係有啲壯觀嘅。就咁樣睇，可能我哋處得比較遠啦。就咁樣睇，點都睇唔出佢長度會有成4.4公里。但係佢唔單止呢度嘅，佢背後邊仲有少少，同埋嗰邊，但係長度4.4公里啦，真係睇唔出。不過俗話都講啦，望山跑死馬。跟住呢個天池咧，佢同我哋所熟知嘅南迦巴雅峰係都相似嘅，但係冇嗰邊咁誇張。嗰邊咧10人9不遇，呢邊咧亦都係聽聞一年入邊咧有成差唔多300日就睇唔到嘅，因為呢邊嘅冬季會特別長。每年嘅1月份到4月份或者5月份咧都係冰封嘅，跟住11、12月份都係冰封嘅，你又睇唔到啲湖水，跟住再遇上一啲大霧啊、落雨天氣咧睇唔到。運氣好先睇到，今日我哋算運氣唔錯，因為天氣真係幾好。你企喺呢度咧，海拔大概係2500、2600啦，一覽眾山小嘅一種氣勢。人真係好多，因為喺一個好啲嘅機位度影相都要等一等。佢而家算好啦，如果國慶嚟咧就真係陰公啦。上面嘅風非常之大，所以上嚟嘅咧。凍咧，雖然唔係好凍啊，而家未到真正落雪冬天啊，但係一定要帶夠衫，即係風會比較大嘅。中國同埋朝鮮嘅界湖，而呢個湖分為兩個國家之間嘅界，同埋呢度亦都係我啱先講嘅三江嘅源頭。記唔記得我身後有兩個和尚？和尚都出嚟雲遊啦。仲有就係喺1900幾年到依家啊。咁多年間咧，陸陸續續咧都有人話你喺天池呢度咧見過有水怪。你話我今日會唔會見到水怪啦？不過呢個景區咧對安全咧都好着重嘅。見到佢話佢呢邊咧最後一段上山嘅路都係坐嗰啲水務車，跟住山路咧會比較急，比較彎嘅，比較陡嘅，因為佢要喺5、6分鐘之內咧，海拔要上升大概1000米左右。跟住我見到佢下邊咧會有一個 pit 房，我第一次見到景區入邊有個 pit 房啊，賽車場係見得多，入邊有換輪胎啊、保養啊、剎車嗰啲，尤其是好似呢啲山路咧，輪胎同埋剎車係最重要嘅一個 pit 房。呢樣嘢就真係做得幾好嘅。